快啲啦，我哋快啲去玩啦！你哋趕住去邊度玩啊？我哋要去聖三一中心幼兒園度玩啊！嗰度有校慶嘉年華。校慶嘉年華由3間學校同埋座堂一齊舉辦㗎。咁我話你知有咩玩呢？今年我哋學校嘅攤位遊戲好有創意㗎。你估下非洲鼓加攀爬架可以變咗做咩遊戲呢？水管加波同埋盒又可以點玩呢？你嚟到我哋就會話你聽㗎啦。前雙艇變咗身啦，未玩過嘅你快啲過嚟玩啦！我仲贏嗰隻大烏龜啊！佢個殼好得意啊，係新型噶。現仲有好多嘢食，好多嘢飲，都可以買噶。咦？點解呢杯嘢會發光嘅？咁神奇嘅？平時爸爸媽媽帶我去買嘢，今次做唔到我帶爸爸媽媽去 shopping。整襟章我整過啦，不過呢次嘅襟章唔係普通嘅襟章嚟噶，你一定未整過。唔知啲單車同蹬腳車，啲哥哥姐姐仲坐唔坐得落呢？哇！原來啲小朋友畫畫可以咁創意嘅。買咗啲作品，仲可以支持座堂助學金，好有意義噶。誠意邀請你嚟睇啊！好多嘢玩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啊！講都講唔晒，你哋快啲嚟啦！